膝頭哥痛到上唔到樓梯，問題唔係膝頭度，而係你嘅小腿骨度。你係咪成日覺得上樓梯膝頭哥好似爆炸咁？踎低起身嘅時候聽到啪一聲，跑步跳完之後膝頭哥會感覺到腫痛，坐耐咗起身之後膝頭哥會好僵硬。呢啲啦都係你嘅小腿骨罷工嘅警號，佢正正一步一步咁樣去摧毀你嘅膝頭哥。真相係啦，你嘅小腿骨應該係一個避震器，當你雙腳跳起落地做深蹲同埋弓步，咁你嘅小腿都應該做一個旋轉去吸收翻衝擊力。如果個避震器壞咗啦，咁啲衝擊力就會入晒我哋膝頭哥入邊嘅軟骨同埋韌帶度。如果長期咁樣，我哋嘅韌帶就會受損，嚴重嘅話會撕裂。唔好等到做手術先嚟後悔啊！今日教你點樣重新去啟動翻你嘅避震器。首先我哋準備一張凳同埋彈力帶。首先我哋會坐喺度啦，我哋膝頭哥90度。我哋首先將彈力帶啦固定喺外側，然後綁住喺我哋嘅腳掌度。我哋兩隻手固定住大腿，確保我哋嘅大腿係唔會喐嘅。腳踭用力踩實個地面，我哋腳掌向內轉，然後感受到我哋大髀後側發力，向內轉3秒，向外轉3秒，做8至12下兩組。注意，如果你膝頭哥有痛嘅話，就即刻停止。記得淨係轉我哋嘅腳掌，而唔係轉我哋嘅大腿。今日開始做，每日做2組，堅持2個禮拜，你就可以見到有明顯嘅改善。快啲試下，試完之後話俾我聽個效果係點樣。想知道更加多護膝嘅秘訣，記得關注我啦。